呢期對線嘅又係李信，我唔怕同你講，我出水強係花姐嘅手上打李信，雖然唔可以話係好似老豆打仔咁有把握，但絕對可以話係好似仔打老豆咁勁。冇錯，其實阿李信同我都有一個共同點嘅，就係快。大家都知呢條屋契推塔係零舍快嘅，而我出水強係出咗名嘅走佬快。出嚟，我喺度揸死啊！攞你命，3000。咩話？又叫多咗個人過嚟，咁就啱我心水啦。我之前就講過，一抽3係經常嘅事，一抽5冇咁嘅本事，依家一抽2，我可以話綽綽有餘。喂，古天秀啊，走得咁快係嘛？你好嘢，拉扯下先，等多技能。你條契弟仲夠膽追過嚟，睇嚟唔落重手啲，你係唔知驚嘅。嚟啊，等你見識下我呢招，鬼仔螺旋劈，定啲嚟下，我一醒過嚟龍油撲皮骨。呢個時候千祈唔好過水下，係咁炒下炒到燶燶地，我哋再出嚟貓喺度，等佢一蒲棚，我哋直接衝上嚟一套鬼仔螺旋劈。喺我咁猛烈嘅攻擊下，佢亦都做出咗最大嘅反應，但冇用嘅，喺絕對實力面前，你啲咁嘅行為，無疑係以等擊石。唔怪之得個話問晒都唔見人啦，原來你走過嚟呢邊，你一聲唔出咁走咗去，即係點啊？逃避咁話啦喎，呢啲咁嘅行為係好閪唔負責任㗎，知唔知啊你？面對少少挫折你就頂唔住啦，仲點做大事啊？係咪咁講先？我出水強喺對戰中俾人打到嗨咁都係經常嘅事，你幾時見我有後退過半步㗎？嗱，我等你好耐啦，一閃而一 A， 鬼仔螺旋劈，仆街啊！爭一下冇 A 出嚟，俾阿金毛仔走咗添。不過唔緊要，一技能嚟去，佢夠膽追過嚟，唔緊要，我哋等多技能先。嗱，機會嚟啦！一個飛鏢係時候要落鹽啦，加啲生抽、老抽，仲有蠔油，繼續炒沙落下，然後再加水冚蓋，炆個7749日，跟住一技能上嚟，鬼仔螺旋劈，啱先俾你走甩咗，今次我點都要攞翻個彩，定啲嚟下，睇下環境先。班隊友仲喺度，咁我冇理由自己走咗去㗎，俾佢望到唔緊要，係時候要揭鑊㗎，跟住成扎嘢咁抌落嚟，再炒錯佢。呢個時候個李信肯定唔知我匿喺呢度，咁就趁佢唔覺，直接小你老母飛刀，一打咗尋日鬼仔螺旋劈，係咁以打佢一鋪，佢竟然去咗一半血啦，再一嘢落嚟，攞你命！3000，利用冰鮮作為跳板，直接衝上嚟想走，問過我未？有金身係嘛？喺呢個 moment，鬼送身都保你唔住啊！我一嘢，我操，把嘢唔多夠長，你要做加兩係嘛？唔使驚，佢追過嚟啦，唔緊要，嚟我直頭反手再分炒兩下，呢個時候就可以放啲雞精同個仔乜鬼嘢加啲葱。雖然個遊戲係輸咗，但呢份香辣排骨我都幾滿意。